泰式香麻紅燒肉。收下啲卡，唔係收埋啲卡。歡迎大家翻嚟 Red 少齊齊煮 ，I am Red 少。今日咧我會煮個泰式香麻紅燒肉俾你哋。啲紅燒肉有咩唔同咧？其實泰國人咧係好中意食甜嘢啊，但係今日咧我會加我最中意嘅材料落去啦，就係媽媽地花椒落去。咁我介紹今日啲材料先啦。咁800 gram 五花腩切成咁啦，墨魚啦，其實我已經拖咗水啊，要切到四方形咁嘅厚度。煮嘅時候會再縮嘅。人最中意個鵪鶉蛋啦，黃糖、蒜頭、生抽、老抽、媽媽地椒、黑椒同埋椰糖一齊開切先啦。咁先啦，我會看啲媽媽椒同埋啲黑椒。記得啊，細火啊！如果太大火，同埋如果係烤得太耐咧，係會苦嘅。Meanwhile 咧，我就用我嘅 best friend 咧 ，I don't know what it's called in Chinese，but mortar and pestle， 我會揼爛啲蒜。揼嘅時候啊，用陰力嘅。憑經驗啊，如果揼得太大力啊，發泄啊，會爛嘅。我整爛咗3個。揼到唔使咁爛嘅。Go put this all inside here。跟住啲老抽倒晒佢。If you don't want to be messy， 記得戴手套㗎。如果你唔戴手套啊，你個手會熱到入晒味嘅。咪好靚仔咧！哇！咁你聞到啲媽媽地味，咁啊擺入去，開始盅。最緊要啊係要揼晒啲黑胡椒嘅。去到呢 part 啦。哦。其實唔使落晒嘅 ，give it a good Thai massage， 住好似咁嘅樣。啲豬肉啊係醃咗半個鐘，你可以醃耐啲都得，但係我中意半個鐘。OK，then 我哋會開個爐啊，開慢火。The key to 呢個煮法咧係細火，所以唔會燶嘅。So I'll put in my meat。跟住去到呢個 point 咧，我哋等到佢熱啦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烘一烘佢，所以會有啲焦。咁就唔使落油嘅，因為本身啲豬咧係有油嘅，有肥膏嘅，所以唔使嘅。咁每一邊咧係要煎乾佢少少，煎到呢個程度啦，我就會倒啲水落去，要冚住晒啲豬肉。其實呢個同拖水都一模一樣嘅，因為一陣啦，我都會不走啲泡，倒晒啲水嘅時候啊，咁開猛火，等佢猛咁滾。咁你見到啊，一滾起啊，啲泡會走晒出嚟，咁我會開始滗晒佢。
呢個同出水差唔多嘅。跟住我會熄翻中火，跟住咧我會加黃糖、椰糖同埋生抽，一撈佢。我會加多少少水嘅，因為我會加呢啲 ingredients 落去。記得最緊要啊，係啲水要冚晒全部啲料。鵪鶉蛋其實之前咧我係煲過佢，所以係熟咗嘅。加多少少水。Make sure 你啲 ingredients 係冚晒。用中火燜大約2個鐘。其實你唔想佢大滾嘅，所以有時咧要轉去細火，跟住轉翻去中火嘅，同埋唔使冚蓋嘅。咁就燜緊嘅時候啊，如果見到泡啊，咁就畢咗佢出嚟。哇 ！After 2 hours 2個鐘差唔多喎，仲爭一 part，我哋要收汁，開猛火，等到佢好滾。咁我會等到啲水分啦去抽乾晒，記得攪下佢啊 ，otherwise 會黐底嘅。If you feel 得唔夠味啊，你可以加多啲生抽啊或者鹽啊。去到呢 part 啊，閂少少火，所以啲汁啊會留喺度。泰式香麻紅燒肉。豬肉啊係真係無敵嘅。墨魚點解會揀墨魚啊？因為墨魚啊會帶出豬肉啲鮮味。點解唔用雞蛋啦，用鵪鶉蛋啦？因為一口可以食咗佢嘅。You guys learn something from me？ 記得CSL me。